我咧有位自稱係共產黨嘅保安咧就剪我哋啲手啊！我今日唔知撞唔撞到佢？你係咪共產黨惡晒先？共產黨可以剪我哋隻手？咁我今日見到佢啊，嗰位警方人員，你會唔會拘捕佢先？佢上次剪我哋隻手喎，係大家有影到嘅喎。嗱，我哋今日咧就係俾張生日卡啊劉曉波先生嘅。咁琴日我喺大埔度簽到周圍都係咁夠簽啊，所以睇到劉曉波先生呢件冤獄咧係大家知道嘅。啊，有人揸住佢，年青人揸住佢，係我哋準備出發，因為今日係阿劉曉波先生嘅生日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中聯辦咧，係俾張生日卡佢，我唔知佢會唔會呢一個接收咧。我哋喺劉曉波先生呢一個上訴嗰日咧，我哋就會拎去深圳俾阿劉曉波先生嘅。我係希望佢收咗去，唔係我哋一定去深圳拎俾佢。咁就攞埋前面嗰個係啊，呢條係永在曉波生日快樂，係呢個得。阿華叔，你有冇嘢講？我就唔會寫佢祝佢生日快樂㗎啦。喺監獄裏邊點能夠快樂咧？我只能夠祝佢生日平安，喺監獄裏邊都能夠健健康康咁樣生活。喺早一段時間，共產黨因為係11 60週年、西藏事件50週年、6·4 20週年同埋鎮壓法輪功10週年，所以稱為敏感時候，對不同政見嘅人士打壓得非常之嚴重，同時係封鎖晒所有嘅網絡新聞。但係而家咧，呢個所謂敏感時候已經過咗啦，但係仍然重判劉曉波11年徒刑，所以佢嘅打壓唔係因為所謂咩敏感，而係好似劉曉波所講嘅，呢座專制獨裁嘅大廈到處裂縫，搖搖欲墜。佢嘅打壓表示佢嘅怯弱，表示佢嘅恐懼。我謹祝劉曉波喺監獄裏邊平安健康，同埋早日獲釋。我係聽阿劉霞女士嘅祝福嘅，佢話咧希望阿劉曉波先生咧都能夠喺獄中咧係能夠好快樂咁樣去服刑，唔好俾呢一個中共政府嘅呢一個莫須有嘅罪名咧係令到佢咧係呢一個受到呢一個不必要嘅傷害。咁我係聽阿劉霞女士講嘅啫，我冇資格講嘢，我係聽劉霞女士講。咁我亦都希望劉霞女士喺今日咧係感覺到快樂，因為快樂唔係喺你喺邊度啊，係你個心情快唔快樂。今日喺全世界各地咧，我諗好多人都希望阿劉曉波先生咧心情愉快，因為仲要繼續上訴。劉曉波先生喺10日之內將會喺法庭上面再一次係申斥中共嘅專制嘅可恥，所以佢冇理由心情係唔愉快嘅。一黨專制，天理不容，以言入罪，中共可恥，永在曉波，生日快樂，支持劉曉波上訴，祝劉曉波生日快樂。
你哋影唔到咧，我哋係冇辦法示威嘅。如果咁咧，我哋就唯有塞住嗰個赤通道啦，車嘅通道啦，佢唔好出得嚟啦。我覺得呢個，你睇下警方就上咗嗰度影，咁應該呢個記者唔可以上去影啦，係咪？點解呢個中聯辦係有咁大嘅權力啦？係唔準呢個採訪啊？係咪？我哋齊上啦！喂，阿牛，係阿牛，多謝多謝嚇。你俾人哋我哋話，點解我哋唔想我哋多做嘢？嗱，一點咁你咪警察唔係大晒噶嘛？咁你俾人採訪啫㗎嘛，哥。咁你有冇新聞自由先？有。有冇新聞自由先？咁你咪你封條線俾人影啦。喂，大陸都未係咁啦，大陸琴日啲公安都未拉記者啦，哥。大陸都唔係咁，大陸都有記者影。係老闆。嗱，咁你咪褪後俾記者影咯，係咪？喂，唔使講。喂，褪後先俾記者影。你點解你話唔可以啊？你話唔得。你話唔可以啊？唔可以啊？係咯。咁你而家想點先？有冇呢個新聞自由先？你邊度話俾我聽呢度？係啦。佢啊，你邊度睇呢度？話俾我聽啦。呢度唔係啊，唔係人哋嗰條同你講道理啫嘛。嗱，呢位先生就話佢話嘅。我唔使落㗎。咁你警察就可以踐踏啲草地，新聞記者就唔可以影。影下佢哋啊！係咪啊？喂，大佬，係咪有特權？咁你以後不如宣佈新中聯辦禁區啊，哥！喂，你點記者點影啫，哥？俾佢入呢度，我哋唔放。我哋一排行過咪得啦，你點俾人影啫，哥？